你係咪每年年初一都會同屋企人或者啲街坊一齊去黃大仙或者車公廟，逼到身水身汗排幾個鐘頭隊，就係為咗爭上個柱頭柱香？又或者你成日去廟裏面求家宅平安，求仔女聽話，求啲孫讀書叻，但係求咗咁多年，屋企嘅煩惱好似一啲都冇少到，身體又唔見得好好多。其實唔係佛唔幫你，係你由頭到尾都拜錯咗。你成日擠去廟裏面上香，以為咁就叫誠心，以為菩薩一定會睇到你，但其實你連佛門嘅門心都未摸到。點解我會咁講？因為真正可以保佑你，真正會俾福氣你嘅活佛，一直被你晾喺屋企，理都冇理過。今日我就同你講透呢個好多人一世都諗唔明嘅道理。好多人以為去菩薩面前捐多啲香油錢，買最貴嘅生果，燒最大支嘅香，菩薩就會特別保佑佢。呢種俾錢買保佑嘅諗法，其實好耐之前已經有人試過，結果俾人一盆冷水潑到醒晒。相傳喺南北朝嗰陣時，有一個皇帝叫做梁武帝。呢個皇帝好信佛嘅，信到咩地步呢？佢用咗國家好多錢，起咗幾百間寺廟，供養咗成千上萬嘅和尚。有時佢仲會走去和尚寺裏面做苦工，要啲大臣用真金白銀將佢洗出嚟。佢覺得自己為佛門做咗咁多嘢，功勞真係大到不得了。有一日，印度嚟咗位好出名嘅高僧，就係達摩祖師。梁武帝見到佢好得戚咁問：大師，我做咗咁多善事，起咗咁多廟，度咗咁多人出家，我究竟有幾大功德啊？菩薩係咪會好保佑我？你估達摩祖師點答？達摩祖師眼尾都冇望多佢一眼，冷冰冰咁丟低4個字：並無功德。梁武帝當場呆咗。我使咗幾千萬，出錢又出力，你同我講冇功德。達摩祖師就話：你做呢啲嘢只不過係求福報，求人間嘅名利之嘛，根本唔係真正嘅功德。真正嘅功德係向內求，係收你個心，唔係用錢同神明做交易買得翻嚟噶。呢個故仔其實就係講緊我哋而家好多人嘅通病。你以為菩薩保佑係睇你科咗幾多水嘅？錯啦！真正自帶佛骨，有神明護佑嘅人，根本唔使專登去求。一個人身上有冇呢種佛骨，第一塊要睇嘅就係你屋企呢塊佛骨，叫做家中活佛。你靜低心嚟諗下，有啲人去到廟裏面，對住啲木雕泥塑嘅菩薩，鞠躬如也，笑口細細，買幾百蚊一紮嘅香眼都唔眨下，連講句嘢都細細聲，怕驚親神明。但係一返到屋企呢，對住自己年紀大嘅阿爸阿媽就黑口黑面，老人家隻耳仔唔好，聽唔清楚，問多兩句你就即刻發脾氣。你買去拜神嗰啲靚生果唔捨得俾屋企人食，但老人家喺屋企食緊尋晚嘅隔夜餸，你都未必會理佢哋。你喺出面對啲外人，對啲大師客客氣氣，返到屋企就將最差嘅脾氣發洩喺最親嘅人身上。地藏經裏面講嘅道理好簡單，百善孝為先。佛家認為孝順父母就係世間最大嘅福田，亦都係一切福德嘅根基。父母就係你呢棵樹嘅樹根。你成日去廟裏面裝香拜佛，就好似係度幫啲樹葉苗水，但係你返到屋企對父母唔好，就等於掘斷緊自己嘅樹根。樹根都斷咗，棵樹點會生得靚？你又點會有福氣？你連生你養你嘅父母都唔識得感恩，你連身邊對你最好，會為你擋風擋雨嘅活佛都唔識得拜。你去拜嗰啲睇唔見摸唔着嘅神仙，有咩用呢？天地間嘅神明睇嘅從來唔係你手上面嗰炷香有幾粗，而係睇你對住屋企人嗰份心有幾真。如果你連孝順父母呢一關都過唔到，你身上嘅磁場就係亂嘅，你求乜嘢都唔會順，因為你連做人最基本嘅根基都爛咗。就算老天爺想俾福氣你，你個兜穿咗個大窟窿都裝唔住啦。所以如果你覺得自己最近好黑仔，做乜都唔順，仔女又唔聽話，唔好急住去求神問卜，亦都唔好急住去買乜嘢轉運珠。試下返屋企買碗靚湯俾阿爸阿媽，或者打個電話俾佢哋，好好聲好氣咁同佢哋傾幾句偈，唔使俾好多錢，只要你有嗰份耐心，
當你令到屋企兩尊活佛笑得出，你身上嗰一塊孝順嘅佛骨就開始發光，你嘅福氣同運氣自然就會慢慢好轉。呢個就係最實在嘅保佑。聽到呢度，你可能心裏面會覺得好委屈，你會話：我好孝順㗎，我對屋企人好好，我平時連隻茅衣都唔敢踩，見到流浪貓狗都會餵下，點解我仲係捱得咁辛苦？福氣都未輪到我，你以為自己連隻茅衣都唔敢踩，平時又冇做傷天害理嘅事，就一定係個大善人？但你有冇諗過，你辛辛苦苦積積埋埋落嚟嗰啲福氣，其實早就俾你身上一個最唔起眼嘅地方漏到一乾二淨。呢個漏福嘅大窟窿就係你把口。好多踏入咗中老年嘅街坊，大半世人為咗頭家捱生捱死，仔女細個嗰陣，你慳住個荷包俾佢哋供書教學，到仔女大個出咗身，你又幫手湊孫，出錢又出力，論心底你絕對係個好人。菩薩理應保佑你晚年享清福，但偏偏有啲人個晚年過得一啲都唔順心，仔女放假唔願返嚟食飯，新抱或者女婿見到你就面黑，連老伴都成日同你頂嘴，屋企日日家嘈屋閉，點解會搞成咁？你回想下，上個禮拜仔女返嚟食飯，你辛辛苦苦去街市買餸，煲咗幾個鐘頭老火湯，本來係一件好溫馨嘅事，但仔女一坐低，你把口就忍唔住啦。你睇下你30幾歲人都未買到樓，仲係搵得個1零2萬蚊，隔籬陳師奶個仔搵錢多過你幾倍啊！你再係咁落去點算啊？仔女本來喺出面做嘢已經好大壓力，返到屋企想唞下，聽完你呢句，成碗湯即刻變得苦過火屎，扒2啖飯，求其搵個藉口就走咗。你望住一台正餸，心裏面覺得好委屈。我明明係關心佢，我講嘅都係為佢好，點解佢哋咁唔識好人心？其實呢個就係佛家講嘅口業。你以為自己心地善良就夠，但你唔知，你積埋嗰啲福德，全部俾你把口好似刀仔咁，一刀一刀割走晒。老祖宗留落嚟嘅易經裏面有一個卦叫做履卦，履代表嘅就係人嘅口，但好神奇嘅係，履卦同時亦都代表住毀折，即係破壞同截斷。呢個意思好深遠，古人係想話俾我哋知，人世間最大嘅破壞力，好多時唔係刀劍，而係你把口。講錯一句說話，可以破壞一段幾十年嘅親情，可以截斷你原本好順暢嘅運氣。佛家講修行，有10條最根本嘅善業，裏面關於身體嘅佔3條，關於念頭嘅佔3條，但單係關於把口嘅，就足足佔咗4條。邊4條啊？妄語、兩舌、惡口、譏語。講白啲，妄語就係講大話，無中生有；兩舌就係搬弄是非，喺人哋背後講長講短，挑撥離間，搞到親戚朋友反面。惡口就係講尖酸刻薄，挖苦人嘅說話，就好似頭先講嗰種，一開口就將人踩到落地下。譏語就係講啲無聊、冇營養嘅廢話，或者未經證實嘅流言蜚語。你睇下10條善業，把口就佔咗40%，可見天地神明有幾咁看重人嘅口德。有啲人退咗休，去到茶樓坐埋一台，最中意就係講是非。哎呀，你知唔知邊個個女離婚啊？邊個個仔爭人周身債俾人追啊？你以為講下笑冇所謂，當係消磨時間，但其實每一次你講人哋嘅不幸，每一次你發牢水，怨天怨地，你身上嘅氣場就會變得越嚟越污濁。你身上散發住一股怨氣同戾氣，邊個貴人敢行埋你度？邊個神明會中意降福俾一個日日喺度咒罵生活、睇唔順眼其他人嘅人？所以身上有第2塊佛骨嘅人，一定係識得收口嘅人。真正有福氣嘅人係識得收斂自己嘅鋒芒。見到後生仔做得唔好，佢唔會一開口就鬧，而係用溫和嘅語氣去提點。就算見到人哋嘅錯處，佢都識得留3分薄面，唔會下下脫位逼人，俾條後路人哋行。佢哋把口講出嚟嘅說話就好似春風咁，令人聽得舒服。咁樣嘅人，仔女自然中意親近，孫仔孫女自然中意圍住佢轉，親戚朋友有咩好事都會預埋佢。
福氣自然就喺呢個屋企度聚埋一齊。記住啦，管住你把口，就係守住你個福氣兜。病從口入，禍從口出。菩薩保佑嘅，永遠係嗰啲口出善言嘅人。講到呢度，可能你會話，我明啦，我以後少講嘢，多啲忍讓，唔亂發脾氣，咁樣係咪就天下無敵，一定順風順水啦？唔好急，如果你只係表面上死忍難忍，管住把口，但個心裏面仲係覺得好唔忿氣，成日同人比較，覺得自己委屈，咁你嘅磁場依然係錯嘅。真正可以令你個心定落嚟，喺人生下半場立於不敗之地嘅，係另一樣嘢。易經64卦裏面，大部分嘅卦象都有吉有凶，有好有壞，但偏偏有一卦係絕對冇凶險嘅，連老天爺同鬼神都要暗中幫呢一卦。你知唔知究竟係邊一卦？呢一卦叫做坤卦。古人有句話叫做官受益，滿招損。天道嘅規律好簡單，邊度滿到領就會削弱佢，邊度低薄輕卑就會填補佢。水永遠都係向低流嘅，你將自己擺得越低，你個心胸越謙卑，你接到嘅福氣就越多。但係你對比下我哋而家嘅生活，好多街坊退咗休，大半世人嘅重擔終於放低，本來應該舒舒服服享清福，但係你睇下，好多人個心根本靜唔落嚟。你去酒樓飲茶，撞到舊街坊，人哋話個仔啱啱升咗職，喺半山買咗層樓，又話個新抱生咗個肥白男孫，過2日擺滿月酒，你表面上笑笑口恭喜人哋，但係一轉頭個心裏面就戚戚然，覺得好唔舒服。返到屋企望住自己個仔30幾歲人仲係租緊樓住，事業又冇乜起色，你就越諗越騰，忍唔住又發脾氣，怨個仔唔生性，怨老天爺對你唔公平。你覺得人哋好命，自己坎坷，但你知唔知？當你生起呢種比較、眼紅、嫉妒嘅心嗰陣，你身上嘅福氣磁場已經俾你自己徹底破壞晒。佛家裏面普賢菩薩有10大願，其中有一條叫做隨喜功德。咩叫隨喜？就係見到人哋好，見到人哋開心，你打從心底裏面替佢高興，一啲都唔眼紅。呢件事聽落好簡單，但做起上嚟真係好難。我哋好多人見到陌生人發達，或者會覺得冇乜嘢，但如果見到身邊嘅親戚朋友，甚至係以前同自己差唔多嘅舊同事，突然間過得好過自己，心裏面總係有條刺，甚至會暗中講2句風涼話，望人哋仆低。呢種心態其實係最折損福報嘅。佛話俾我哋聽，當你真心替人高興嗰一刻，你個心量就打開咗。人哋做善事，人哋有福氣，你一隨喜，對方嘅功德同好運，你都可以分到一份。呢個就係宇宙間最高級嘅吸引力法則。你眼紅人哋個仔有出息，你散發出嚟嘅就係一種排斥同匱乏嘅能量。老天爺收到呢個信號，就會將所有好嘢都推遠。相反，你真心讚美同祝福，你嘅磁場就會同呢啲好事同頻共振，好事自然就會俾你吸引過嚟。所以身上帶住第3塊佛骨嘅人，一定係一個識得知足同感恩嘅人。知足唔係叫你咩都唔做喺度等死，而係叫你唔好用別尺去量度自己嘅人生。你每日起身，唔好第一時間就諗自己冇啲乜，爭啲乜，試下轉個念頭，諗下自己擁有啲乜。你有手有腳，行得走得，唔使攤喺張床度要人服侍。你每餐飯都食得安樂，有瓦遮頭。你個仔雖然未買到樓，但起碼腳踏實地，唔會出去作奸犯科。放假仲會返嚟陪你飲餐茶，呢啲全部都係千金難買嘅福氣。好多人喺病床上面傾家蕩產，都只係想換返你而家平平凡凡嘅一日。當你個心處於一種知足同感恩嘅狀態，你嘅磁場就係最平靜、最有力量嘅。你唔會再抱怨命運，唔會再怨天尤人。菩薩最中意保佑嘅就係呢種心態通透、感恩常在嘅人，因為你已經準備好一個完美嘅載體去接住天地間降落嚟嘅福報。講到呢度，你可能會話：師父，我明啦，我會學識感恩，但係我想做多啲善事去積福。偏偏我退咗休得份生果金，身無分文，有時連一炷靚香都買唔起。如果我咩都冇，
老天爺仲會唔會偏愛我㗎？如果你都有呢種諗法，咁你今日一定要聽實，因為呢個係我哋凡人對布施最大嘅誤解。你以為做善事就等於俾錢，你以為捐得多，菩薩就保佑你多啲。你諗深一層，如果神明係睇錢份上先保佑你，咁同人間啲貪官有咩分別？有錢人咪可以買晒全宇宙嘅福氣。佛家從來都唔係咁講嘅。《金剛經》裏面有一句好出名嘅說話，叫做不住相布施。咩叫做不住相？即係話你做善事唔好執着於個形式，唔好成日記住自己捐咗幾多錢，幫過邊個，更加唔好望人哋點樣回報你。有啲人捐咗1萬蚊俾善堂，轉頭就影相擺上網，周圍同親戚朋友講，生怕全世界唔知佢係大善人。佛話俾我哋聽，呢種福氣喺你講出口威完嗰一刻已經報晒啦，清咗機噶啦。相反，如果你真心實意去幫人，就算只係出少少力，事後完全唔擺喺心上，呢個功德反而大到無量無邊。咁問題嚟啦，冇錢究竟點樣布施啊？2000幾年前，佛陀其實已經教落一招，叫做無財七施，即係話就算你身無分文，只要你肯做，每日都可以做到7種最高級嘅布施。呢7樣嘢，你睇下自己平時有冇做過。第一種叫做眼施，即係用和善嘅眼光去睇人。你落街市買餸，對住個菜檔阿姐，唔好眼厲厲嫌三嫌四。見到新抱放工返屋企，唔好用單打嘅眼神望住佢，你用溫和慈悲嘅眼神望人，已經係一種布施。第二種叫做和顏施，即係笑面迎人。好多長者唔笑嗰陣個樣好惡，成日黑口黑面。你試下對住屋企人笑多啲，對住看更阿伯笑下，你一個笑容可以化解好多戾氣，屋企嘅風水都俾你笑到旺晒。第三種係言辭施，講好說話，講暖人心嘅說話。見到後生仔做得辛苦，講句慢慢嚟，唔使急。見到街坊，講句早晨，辛苦晒，一句說話溫暖到人哋成日。呢啲使唔使錢㗎？1毫子都唔使。第四種叫做身施，用你嘅身體去幫人。搭巴士、搭地鐵，見到大肚婆或者抱住細路嘅後生女，你行開少少，讓個位。見到隔籬鄰舍攞住1袋2袋，你幫手推下道門，拍下昂喲。呢啲舉手之勞就係身施。第5種係心施，打從心底裏面為人哋着想。見到人哋開心，你戥人開心；見到人哋難過，你就算幫唔到手，起碼唔好落井下石，唔好講風涼話，保持一顆善良嘅心，就係最大嘅福田。第6種叫做床座施，將好嘅位置讓俾需要嘅人。唔單止係搭車讓座，喺生活上遇到利益，你肯退後一步，唔同人爭崩頭，將方便讓俾人哋，呢個胸襟就不得了。第7種叫做房舍施，提供一個避風港。對我哋普通人嚟講，未必真係要送層樓俾人住，而係當你身邊嘅人，例如你個仔、你個女喺出面受咗委屈，想喊嘅時候，你屋企永遠係佢哋最溫暖嘅避風港。你願意借隻耳仔聽佢哋吐苦水，包容佢哋嘅脆弱，呢個就係房舍施。你睇下呢7種布施，邊一種需要你打開個銀包攞錢出嚟？全部都係空手嘅虧種。只要你將呢7樣嘢融入去你每日嘅生活入面，你身上就會慢慢結聚出第4塊佛骨。無相布施，當你個心越嚟越柔軟，你身上嘅磁場就會變得好溫暖，身邊嘅人會好鍾意親近你，有咩好事都會預埋你，貴人自然就會喺你意想不到嘅時候出現。呢啲就係老天爺俾你最好、最實在嘅偏愛。講到呢度，你可能心裏面會覺得好定，原來做人咁簡單，只要我對人好，和和氣氣，咁我下半生就一定順風順水，冇人會蝦我啦。如果你真係咁諗，咁我就要淋你一盆冷水啦。你信唔信？就算你做到足100分，身邊偏偏就係有啲人會無端端走嚟揾你着數，甚至屈你、害你，激到你生不如死。但係我今日要話俾你知，一個顛覆你認知嘅真相，呢班搞到你周身骨痛、受盡委屈嘅人，
其實全部都係老天爺專登派落嚟，俾你清算債務，送份大禮俾你嘅。聽到呢度，好多街坊一定會搖晒頭，心諗你講笑咩？佢呃我錢，背後唱衰我，甚至搞到我家無寧日，我恨不得食佢嘅肉，飲佢嘅血啊！你仲話佢係送大禮俾我，我知道你心裏面一定好唔忿氣，覺得好委屈。但係今日我要同你拆解身上第5塊佛骨，亦都係最難收，但係消滅業障最犀利嘅一把利刃。呢塊佛骨名曰忍辱，好多人對忍辱呢2個字有好大嘅誤解，以為忍辱就係做縮頭烏龜，俾人打左邊面，仲要伸埋右邊面俾人打，以為忍辱就係懦弱，係冇鬼用。其實完全錯晒。佛家講嘅忍辱，從來都唔係叫你做一個任人搓圓捏扁嘅臨善人，而係一種極高境界嘅智慧，係一種能量轉換嘅大法。我哋先講一個好出名嘅歷史故事。相傳喺唐朝嗰陣時，有2位好出名嘅高僧，一個叫做韓山，一個叫做拾得。佢哋2個嘅對話流傳咗成千上萬年，點醒咗無數人。有一日，韓山受咗好多委屈，好勞氣咁走去問拾得：世間有人暴我欺我，辱我笑我，輕我見我，惡我任我，我究竟應該點樣對付佢啊？你聽下呢啲情況，係咪就係你平時遇到嗰啲衰人衰事，俾人冤枉，俾人睇唔起，俾人呃？你估拾得點樣答佢？拾得冇叫佢去報仇，亦都冇叫佢去同人死過。拾得笑笑口咁講：你只要忍佢讓他，由得佢避開佢，耐煩佢，敬重佢，唔好理佢。再過幾年，你且看他。點解要且看他？因為因果報應從來都唔會留低任何人。你試下用佛家嘅因果邏輯去諗，呢個世界上冇無緣無故嘅愛，亦都冇無緣無故嘅恨。今日有個人無端端走嚟針對你，傷害你，其實係因為你哋前世或者過去結落咗一啲惡緣，你欠咗佢嘢，而家因緣成熟，佢係嚟收數嘅。當佢嚟鬧你、屈你嗰陣，其實就係喺度幫你消除緊你身上嘅業障，即係幫你清緊你嘅欠債。如果你呢個時候火遮眼，同佢對鬧，甚至打交，結果會點？結果就係原本佢鬧完你筆債就清咗，但你一還擊，你哋之間又結下咗新嘅怨恨，舊債未清，新債又嚟，生生世世攬埋一齊，永遠都走唔甩。但係如果你忍得住呢？如果你知道佢只係嚟收數，你心平氣和咁接受，唔發脾氣，唔起嗔恨心，咁奇蹟就會發生。第一，你欠佢個筆債一筆勾銷，你身上嘅業障即刻少咗一大截，個人會覺得無比輕鬆。第二，亦都係最犀利嘅一點，當佢無底線咁傷害你，而你完全唔還擊嗰陣，老天爺嘅法則就會啟動，佢會將佢身上最寶貴嘅福氣同好運自動轉移去你個戶口度，作為對你嘅補償。呢個就係點解我話佢係嚟送大禮俾你嘅。佢用自己嘅福報，甚至用自己嘅命水嚟幫你消災擋劫。你話你係咪應該多謝佢？你諗下身邊啲街坊，有啲人平時好中意佔人便宜，去買餸要順手兼羊攞多條倉，親戚夾錢食飯，佢永遠借啲意去洗手間唔俾錢，你俾佢佔咗便宜，心裏面好嬲，覺得自己蝕底，但其實你蝕咗啲乜？你只係損失咗幾十蚊，但佢呢？佢為咗呢幾十蚊，將自己命中本來有嘅福壽、貴人運全部折損晒。你退後一步，唔同佢爭，你個心胸闊咗，你身上嘅福報反而會越積越厚。所以下次再有人講說話激你，或者有啲唔講理嘅人令你受委屈，你心裏面千祈唔好嬲，你只要喺心入面默默咁講一句：多謝你幫我消業障，多謝你送福氣俾我。當你轉到呢個念頭，你身上嗰塊忍辱嘅佛骨就真正練成咗。你唔再係一個一讀就爆嘅火藥桶，而係變成咗一個深不見底嘅大海。無論幾大嘅狂風暴雨打落嚟，都激唔起你心裏面嘅波瀾。你嘅氣場會變得極之穩定，極之強大。所有啲衰神小人見到你呢種定力，都會自動退避三舍。講到呢度，我哋已經掃齊晒5塊佛骨。孝順父母嘅家中活佛，
管住把口嘅不留福，感恩知足嘅不拜慈祥，無雙布施嘅空手貴重，仲有消滅業障嘅忍辱利人。你可能會問，師父，我聽晒你講呢5樣嘢，我都會落力去做，但我做齊晒之後，究竟菩薩喺邊度啊？佢幾時先會現身保佑我，俾我轉運啊？如果你仲係周圍望，想揾個滿天神佛嚟救你，咁你就真係辜負咗你身上呢5塊佛骨啦。點解我會講到咁撇脱？你試下靜低心嚟諗深一層，如果菩薩真係可以憑你燒幾百蚊香，供幾隻靚盤果，就幫你個仔升職加薪，幫你搞掂個病，咁宇宙間嘅因果定律咪即係廢嘅？咁有錢人咪可以買晒全天下嘅福氣同壽命？佛陀當年講得清清楚楚，萬法皆空，因果不空。神明唔係人間嘅貪官污吏，佢哋唔會收受你嘅香油軍爐。你去到廟裏面，對住嗰尊裝晒金身嘅佛像，其實佛像只不過係一塊鏡，用嚟照下你個心，睇下你夠唔夠清淨，夠唔夠真誠。你跪喺蒲團上面拜嘅唔係救木，而係拜緊你自己嘅自性。既然神明冇得直接幫你改名，咁究竟邊個先係你真正嘅菩薩啊？六祖慧能大師喺《但經》裏面講過一句震碎無數人認知嘅說話，佢話：一切福田不離方寸，從心而買，感無不通。咩叫做方寸啊？方寸就係你個心，你成世人想求嘅福報、好運、貴人、健康、家宅平安，全部嘅種子都係種喺你個心入面。你唔向內求，反而日日向外去摸，就好似你自己屋企明明有個裝滿金銀珠寶嘅夾萬，你唔去揾鎖匙打開佢，反而日日走去隔籬屋敲門，求人借2蚊俾你搭車一樣。你話係咪好傻啊？你回顧翻我哋由頭到尾講過嘅呢5塊佛骨，其實每一塊都係教緊你點樣去開自己個夾萬。第一塊佛骨，家中活佛，教你孝順父母，因為父母係你生命嘅根源，孝順就係幫你穩住成個福氣嘅根基。根基打得好，福氣先至有定腳嘅地方。第2塊佛骨，管住把口，不留福，教你唔好講是非，唔好用惡毒嘅言語去傷害人。呢個係幫你塞住漏福嘅大缺口，等你辛辛苦苦積落嚟嘅福唔會漏走。第3塊佛骨，感恩知足，不背慈祥，教你唔好眼紅人哋，多啲隨喜讚嘆。呢個係幫你調啱頻道，令你個心發出最頂級嘅吸引力，將天地間所有好人好事自動吸埋你身邊。第4塊佛骨，無雙布施，空手攜眾，教你就算冇錢都可以用笑容，用好說話，用關心去幫人。呢個係話俾你聽，福報係靠你嘅善意轉化出嚟嘅，唔係用錢買嘅。第5塊佛骨，忍辱消業，教你面對小人同委屈嗰陣，唔好起嗔恨心，當係還債。呢把利刃幫你徹底斬斷過去嘅惡業，將衰運轉化為大福報。當你身上慢慢結聚咗呢5樣嘢，你嘅起心動念，你嘅一言一行，全部都符合晒天道運作嘅規律。你唔再去斤斤計較，唔再怨天尤人，你個心胸闊到好似大海咁，裝得落所有嘅委屈同歡喜。到咗嗰個境界，你根本唔使再冒去廟裏面求菩薩保佑。點解啊？因為你做緊嘅嘢就係菩薩做緊嘅嘢。你對人慈悲，你對身邊人好，你自己就已經係你自己嘅菩薩。古語有云：天助自助者。你做啱咗人事，天地鬼神自然會為你開路。呢個就係最頂級嘅因果。好啦，今日講到呢度，呢5塊佛骨，你覺得自己邊一塊收得最好？邊一塊又最需要繼續努力？喺評論區寫低你而家最放唔低嘅一件事，寫出嚟，個心會鬆啲。如果你覺得今日嘅內容對你有少少啟發，不妨試下喺生活入面做起。記住幫手點個讚，同埋訂閱呢個頻道。更加好嘅係將呢段影片分享俾身邊嗰啲成日去拜神但脾氣仲係好大嘅屋企人或者朋友睇下，當係結個善緣，可能你就咁樣幫到佢轉念。我哋下期再見，祝各位身心自在。